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Amy 嘅房產頻道。今日 Amy 咧就嚟到我哋老城中心，帶大家睇下我哋商業城附近啲電梯房嘅。咁呢一度咧就有60幾去到110幾平方嘅2到4房嘅單位嘅。咁呢一度咧都係有帶精裝嘅。咁有好多人話中意近商業城啊嘛，咁就可以睇睇呢一度啦。因為呢一度行幾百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商業城啦。咁依家就跟 Amy 嘅鏡頭嚟睇下呢個樓盤嘅交付標準啦。我依家所在嘅位置呢，就係小區嘅園林入邊啦。呢個門口呢，佢就係朝東面嘅。咁泳池呢，就係響呢個位置。成個小區佢嘅規劃呢，就係12棟呢啲咁樣嘅高層住宅啦。個外立面呢，睇落嚟其實都係比較好睇嘅，因為有好多玻璃面啊。咁呢一邊呢，響度打樁咯，仲會起嘅。咁呢個方向過到去呢，就係水果批發市場啦。即係去到塔山車站嗰個方向啦，咁響呢一度呢，就係去車站咯，更開啊嗰邊咯，城巴車站咯。咁呢一度就係榮華花園啦，從呢一度經過五龍橋過到去呢，就係商業城同埋步行街啦。咁往呢個朝南邊嘅方向去呢，就去到城西市場啊、通濟橋啊嗰個方向嘅，去人民廣場嗰個位置嘅。呢一度就前身呢，就係我哋台山嘅製藥廠啦。呢度以前係城西嗰個夜市啊，即係食宵夜嗰個位置嗰度啊。以前呢一度超級旺啊，有啲河朗餐廳啊，仲有一個叫做咩我都唔記得啦，好多嘢食㗎。見到有好多工人喺度。我哋依家要上去呢一個11棟上面睇下啲兩房單位，因為佢呢一度呢有2+1房，然之後呢去到有成到4房嘅戶型都有嘅。呢啲就係樓下嘅設施啊，啲路面啊。佢呢一度嘅設計嘅好處就係佢每一戶呢，佢出到嚟門口嗰個位置呢，都係好似獨門獨戶自己使用咁樣嘅一個空間，即係每一戶前面呢都有一個自己使用嘅位置咯，咁就會比較好咯。因為呢一度還係響度施工嘅，所以呢仲有好多嘢未整好啊，呢啲咁樣嘅公共區域。呢度係一個架空層。用嘅係紅磚，呢度嘅牆面係用呢啲咁樣嘅大塊嘅一個瓷磚。我哋依家上電梯去樣板間嗰度睇睇先。呢一度呢，你可以因為佢賣嘅係啲實景房嚟嘅，比如你想要買邊一層呢，就可以去到邊一層嗰度睇啊。佢係帶精裝嘅。呢一個呢，就係84平方嘅2+1房嚟，大家可以跟 Amy 鏡頭嚟感受下佢嘅交樓標準有啲乜嘢，佢嘅格局同埋10樓呢個樓層望出去嘅視野。從個電梯呢度出到嚟呢個空間啊，即係呢個位置，基本上就係呢一戶會使用噶啦。呢度有個防火門同埋走火通道，嗰邊呢又有另外一個電梯，嗰度啲住戶用噶啦。咁呢個電梯因為佢係呢邊可以開，呢一邊又可以開，所以呢一戶嘅話呢，咁佢就會使用呢個空間啦。咁其實門口呢一度有咁大嘅空間嚟講呢，就會比較好用啦。即係比如平時呢度可以擺一個喐得到嘅一個鞋櫃啊，或者有時小朋友踩嗰啲單車仔啊，可以擺喺呢一度，唔使拎返入去屋企咯。因為門口其實呢個空間係好大嘅，而且啲鄰居好少會往你呢個方向行嘅，因為佢撳嗰邊嘅掣呢，就會從嗰度去開門㗎啦。咁我哋睇嘅呢一個呢，就係84.92平方啦，係2+1房嘅。呢個呢，就係一個交付標準，因為依家係逆光去影嘅，依家係上晝10點半咁上下，所以呢，陽光係響前方啊。咁我依家呢個方向影過去呢，佢就係逆光嘅，所以望落嘅感覺就唔係好好。咁呢啲呢，就係佢嘅交付標準啦。呢一對門都係嗰啲鋼材嘅，都幾厚下嘅，都好重嘅，不過款式就麻麻地。
呢度呢就係一個3合1嘅指紋鎖啦，可以嘟卡同埋可以密碼開嘅。呢個位置就係+1嘅空間啦。咁呢度呢都有接近係6個平方左右嘅。呢度係一個落地玻璃，咁呢度望出去呢就望到我哋啲舊樓咯，城市景觀咯。樓下整緊嗰啲位置呢就係整綠化嘅。高層啲其實可以望到我哋台城嘅一個城市景觀。我企喺呢一度都可以望到東門嗰邊嗰個25層嘅稅務大樓啦。我哋見到嘅呢個位置呢，就係佢嘅交付標準啦，因為佢啲牆體啊用嘅係一個比較深嘅米色啊，所以感覺好黃。咁上邊呢，就係啲白色嘅頂。+1嘅位置，咁樣再往前呢，就係樹廳嘅餐客廳一體嘅一個空間啦。我先睇陽台啦，我覺得要點樣去形容呢一度嘅景觀呢？就係望出去望到大半嘅城市啦。如果你係買啲10幾樓，其實望出去就係望到城市景觀啦，燈火通明啦，會感覺呢個城市好多樓就係喺你嘅腳下嘅嗰一種感覺。呢一度望通濟塔，其實望出係非常之開揚嘅。只要你超過樓下呢啲樓，咁如果你低頭望咧，望到呢啲咁樣嘅舊樓嘅屋頂咧，又有啲肉酸啊，即係咁樣，好爛嘅，甚至有啲上面仲有貼皮嘅，好似呢一邊咁樣仲有貼皮嘅。之前話嗰個蚊毒嗰時咧，都已經係清理過噶啦。但係依然話係有，但係如果你係平時嘅話，好似我咁樣，我呢個高度咁樣望出去呢，其實望到呢啲樓，你只要唔係望佢個屋頂，其實係視野好開揚，會感覺好好。但係一定要買高層咯，因為我依家所在嘅樓層係響10樓啊，10樓其實我覺得還係矮嘅，你要去到15、16樓咁樣望出去呢，嘅視野真係好好啊，完全係周邊都係啲矮樓嚟噶嘛，都係啲8層咁上下高嘅啲步梯房啊嘛。你依家去其他地方，即係比如你去新城區嗰度呢，多數係樓望樓嘅啫，但係你望唔到咁開揚嘅視野咯。你唔可以話呢啲景觀靚，但係呢就視野好好，採光好好。呢一度佢朝南向嘅，日照時間肯定係好長噶啦，因為呢一度啲樓係矮啲嘅。咁呢個陽台其實佢都係好闊嘅，佢個開間就唔係好闊啦，但係佢個進深呢係去到大約有2.2米嘅。有啲人就中意封玻璃咯，但係我認為一個陽台可能唔封會更加好，會通透啲嘅。佢嘅交付標準就係啲咁樣嘅吸頂燈啦，都冇做石膏線啊，冇做吊頂啊之類嘅啦，就係啲簡單嘅交付標準咯。佢呢度啲門呢，就係、我睇下係雙層嘅，呢啲門係雙層玻璃嘅。呢個老細本身響台山就係做玻璃嘅，做玻璃出口嘅。呢啲戶型呢，就比較適合返嚟退休養老啦，因為呢度係老城中心啦，有好多人對老城區係好有情懷噶嘛，同埋中意落到樓周邊又有市場，乜嘢有得食啊嘛。咁如果啲新婚嘅一啲夫妻啊，就係喺呢度附近返工啊，都可以選擇呢一啲咁樣嘅小戶型單位咯。其實係比較溫馨嘅。過到嚟廚房睇下先，廚房我哋見到嘅呢啲3件套呢，係唔冇㗎，佢有嘅就係呢啲櫃同埋台面5金啊，呢啲櫃係整好嘅，但係呢個3件套呢就係冇嘅，呢啲呢就自己去買返啲節能嘅就要好啲啦。門係咁樣嘅。呢個位置呢係有足夠嘅空間去擺一個雙開門冰箱，係比較闊嘅，就係咁樣噶啦。插蘇都設計喺呢個位置，吊頂呢就係啲呢個天花係啲簡單嘅淺色啲嘅淺灰色嘅，係一定要用啲淺色啲嘅睇落間屋會光猛啲、光啲、效啲會好啲。有啲人呢，就將呢個位置揼咗佢，因為佢唔係承重牆，揼咗之後呢，將呢一度封一對門，呢一度封一對門，
直接將呢個陽台攤出去，嗰個位置係做廚房，因為佢嘅煤氣管道都係喺呢個位置嘅，所以佢唔需要做太多嘅改動。但係咧就入少少咯個廚房，少咗一個陽台去使用，但係咧餐廳客廳呢個位置咧就變到好長咯，更加大啲咯。呢個就睇自己嘅需求啦。如果自己裝修就可以咁樣，佢交付俾你之後，你都可以請人去拆一拆，去整一整嘅。因為有好幾個業主咧，都係將呢個位置整咗做廚房嘅。呢個位置都唔細嘅喎，誒鎖咗。就呢個位置咧都有2.幾平方嚟嘅。咁如果你話拆咗，將呢一度推過去，呢一度做一個操作台，呢一度做洗菜嘅。其實佢呢個空間都係比較足嘅，因為始終佢係一個小戶型嚟㗎嘛，唔係嗰啲大戶型嚟講，你要用一個好大嘅廚房啊嘛。因為其實從嗰度延伸到呢個位置嚟講咧，都已經係有成4-5個方㗎啦，其實係足夠使用㗎啦。不過要睇翻自己嘅需求，如果係封咗呢一邊陽台，你就要留翻呢一邊啦。唔係，如果成間屋冇個陽台，係唔係好舒服嘅？其實唔通透嘅。不過有啲人就鍾意封咗佢，等間屋冇咁多塵。我依家咧就係我企過嚟呢個位置先，因為我依家所在嘅企嘅位置咧就係梳化嘅位置，咁呢一邊咧就係電視啦。咁坐喺呢一度，呢度擺個小茶几，呢一度放個電視，呢個距離其實話係幾好嘅。但係我自己認為就係坐喺呢一度可以望到嘅通濟塔，呢個景觀要好啲。但係咧，如果坐喺呢一邊咧，門口就直對呢個梳化，感覺咧又唔係好好。呢個睇自己中意啦。呢一邊咧就有2間臥室嘅，同埋2個衛浴間。我哋先睇呢個朝南向嘅啦。咁佢交付標準啲門就係啲咁樣噶啦。整上去呢個頂係比較高嘅，呢啲咁樣嘅普通嘅門啦，或者自己揾人做，可能呢啲大約1000蚊咁上下啦。首先入到嚟見到嘅呢個咧，就係套間房入邊嘅衛浴間嘅。好少套間房嘅衛浴間可以做到咁通透喎，因為通常佢嘅採光嘅玻璃都冇咁大，自己可以即係你又可以留意下平時我發嗰啲視頻嘅即係衛浴間通常係有1個玻璃或者係2個玻璃，唔會咁大同埋唔會整到咁落嘅。所以呢一個好似依家呢個時間段咁10點零鐘企喺呢度，超級光猛啊！陽光就係喺呢個位置照入嚟，同埋呢個位置嘅空間尺寸都幾好啦。呢度企到2個人或者企1個人，呢度擺個桶啊，呢啲都得。呢個就係2接嘅馬桶嘅空間，咁樣企喺呢一度，離面牆有啲近。呢個洗面嘅地方啦，掛喺呢一度嘅。呢塊鏡就細細地啦，但係因為呢度有條梁，所以都冇辦法整一個大啲嘅啦。呢個套間房一對夫妻嚟講啦，放2個牙刷啊，呢啲放得到。呢一度咧，自己鍾意可以整返一個掛嘢嘅位置，喺呢一度咧可以擺下啲紙巾或者擺下其他都得。天花係白色嘅，地板咧都係呢啲咁樣嘅米白色嘅，呢啲咧就係磨砂質地嘅。咁呢一度咧就係啲光面嘅，空調係冇嘅。佢呢一度咧係一個綠地玻璃嘅一個大窗啊，我覺得呢個視野真係非常之好啊！如果係影相用嘅單反向呢個機位影出去，就影呢個通濟塔幾靚啊！可惜咧，依家煙花唔係響通濟塔呢度放啦。如果唔係，就響自己嘅房間呢一度就可以望到好靚嘅煙花啦。呢一度你揀翻高層少少，其實坐響呢一度望出去嘅視野咁開揚，隱私性又好，因為下邊係矮樓層嚟㗎嘛，你高啲人哋望唔上嚟，但係你望出去，你望到有好多樓啦，有好多唔同層次嘅一個景觀啦。特別係晚上開晒啲燈之後咧，就會特別靚，因為佢呢一度係
全落地玻璃嚟㗎，非常之好。房間就唔大啦，但係擺得落一張米五床呢一度，再整返一個衣櫃咁樣嘅一個空間。始終呢一度都係一個小戶型啊嘛，80幾方佢做到有2個衛浴間，其實好好啦。呢度就係另外一間臥室啦。咁呢度擺床可以咁樣打豎擺，拍埋少少。呢一度就望過去，我睇睇，呢個就係人工湖嗰個位置啦。如果係揀返高層啲嘅，完全係可以望到通濟河啊，望到人工湖，唔知望唔望到，但係要好高層先可以望到咯。依家響10樓咁樣都可以望到好開揚嘅，望到25層，即係稅務大樓嗰邊去，但係就望唔到條河。呢個房間大約係有9個平方左右。咁佢嘅交樓標準其實唔係好複雜嘅，全部有啲咁樣嘅吸頂燈啦，做好晒啲門啦、玻璃啦、電線啦，同埋最主要就係佢嘅衛浴間啦、5金蛙馬桶啊，呢啲全部都有啦。呢個就係佢嘅一個交付標準，其實就係你無論選擇邊一個戶型，佢嘅交付標準都係配呢一啲嘢俾你嘅，只不過交係大啲定係細啲嘅啫。廳嘅話就配啲咁樣嘅方形嘅吸頂燈啦，牆面呢就係咁樣深色啲嘅米色噶啦，地磚呢係冇做美縫噶啦。呢間屋嘅格局就係咁樣噶啦。咁呢一間84點幾平方嘅2+1房 Amy 就分享到呢一度啦。其實就係你無論揀邊一個戶型，佢嘅交付標準都係啲咁樣嘅配置俾大家嘅。咁呢度呢就係10樓啦，呢個樓層左右嘅價格呢，大約係喺55萬左右嘅。咁大家有興趣想要了解具體嘅樓層、具體嘅價格呢，就可以點擊 Amy 嘅頭像，添加 Amy 嘅微信或者打電話俾 Amy 嘅。咁我哋今期就分享到呢一度啦，下期再分享其他戶型俾大家睇睇啦。咁就分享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大灣區自房盤請揾 Amy 幫手，記得點讚關注啦。